嘅圓形先。咁圓形唔靚唔緊要啦，佢唔係正方形，唔係三角形，冇起角咧，其實就可以啦噃。好，咁然後咧，我哋會將佢好似切蛋糕咁樣啦，將佢平均分4份嘅，咁啊中間咧俾條橫線同埋直線佢咯噃。咁啊有呢個好大嘅十字就可以啦。咁然後咧，我哋會畫咗面譜俾佢先嘅。咁啊十字下邊，我哋掂住上面呢條橫線啦，同埋喺圓形定位線高少少嘅位置呢一度。咁我哋咧會畫一個圓形啦，圓形或者橢圓形都可以嘅。咁我畫好咗呢個圓形之後咧，我哋會喺佢嘅上邊左右兩邊呢個位置，咁我哋咧會再畫兩個細啲嘅圓形啦。咁啊同呢個中間大圓形咧會有少少位置係重疊嘅。左右兩邊嘅呢個細啲嘅圓形咧，我哋盡量將佢哋兩個都畫到差唔多大細就可以㗎啦。咁如果你輕輕地畫嘅時候已經見到有唔對稱嘅話咧，都可以修改下佢嘅。咁啊，見到呢個 Hello Kitty 嘅圖案就可以啦噃。咁然後咧，我哋會將呢一個 Hello Kitty 外邊嘅位置全部加深，即係中間呢度重疊嘅線條咧，我哋唔會加深佢㗎啦。咁我哋畫咗外邊嘅線條先啦噃，揀翻你覺得最靚嘅線條加深佢就可以啦。咁啊，其實咧，所有得 Fish and Friends 嘅朋友仔，佢哋面上面都會有呢個 Hello Kitty 做佢哋嘅面譜嘅，不過就由唔同嘅形狀、大細同埋比例去組成啦。咁啊，如果都中意得 Fish and Friends 嘅朋友仔咧，翻去屋企咧可以研究下咯噃。咁我畫到一個都 Fish and Friends 嘅朋友仔咧，應該都畫到其他㗎啦。我哋一陣咧就會喺呢個 Hello Kitty 入邊畫翻咧 Duffy 嘅眼睛同埋鼻哥，仲有嘴巴。咁我哋喺 Hello Kitty 嘅頭仔嘅位置畫咗佢嘅鼻哥同嘴巴先啦。Hello Kitty 高少少嘅位置，咁啊呢度我哋俾條打橫嘅彎線佢啦。下邊咧我哋俾一個拉闊咗嘅英文字母 U 字。咁啊輕輕地畫好咗，咁我哋咧加深嘅時候將呢兩條彎線連埋一齊，就會畫到 Duffy 嘅鼻哥啦。咁啊，鼻哥下邊我哋俾一條直線佢啦，一個阿拉伯數目字1，係佢嘅人中位置嚟嘅。咁啊，人中下邊我哋再畫埋嘴巴啦，係一個壓扁咗嘅英文字母 W 啦。W 嘅下邊再加多個 U 字俾佢啦，咁啊會畫佢咧笑得好開心，笑到擘大咗個嘴巴嘅。鼻哥嘴巴就係咁簡單完成咯噃。再嚟會到眼睛，我哋會去翻 Hello Kitty 耳仔嘅位置。咁我哋咧就會貼住 Hello Kitty 嘅頭啦。我會畫翻一個圓形嘅眼珠俾佢嘅。咁你中意畫心心、星星、雲頭頭、冰冰啊，咩形狀嘅眼珠都冇所謂，可以自己發揮下創意啦。咁啊最緊要咧輕輕地畫，望下左右兩邊嘅眼珠有冇唔對稱嘅位置先啦。見到左右兩邊都差唔多嘅話咧，我哋就將佢大力啲加深啦噃。咁啊眼珠嘅入邊，我會幫佢加翻反光點啦。咁啊將呢個圓形縮細啲，貼住右上角再畫一次啦。外邊呢個眼珠嘅位置咧，我哋就幫佢油翻顏色咯噃。咁啊，記得唔好油到反光點啦，如果唔係隻眼咧會冇咁精靈嘅。
好咗咧，我哋就去到佢頭頂有頂水手帽嘅，咁我哋會按翻眼珠嘅闊度喺圓形定位線低少少嘅位置，我哋畫一條彎線俾佢先。彎線左右兩邊會係向外斜嘅直線啦，上面再用一條長少少嘅彎線連埋一齊，佢會出現咗一個彎咗嘅梯形啦，或者好似新年嗰啲揮春咁樣啦。咁啊，呢個係佢嘅帽底嚟嘅，我哋輕輕地畫好咗就可以將呢度嘅線條加深一個。咁啊，入邊咧，你中意寫翻自己嘅名又得啦，寫 Duffy 嘅名又得啦，或者咧可以好似我咁樣喺高少少嘅呢條彎線位置，我哋再將佢畫多一次，畫翻佢頭頂呢一頂帽嘅絲帶部分啊。咁啊，帽底完成咗咧，喺上面我哋會畫咧一個半圓形啦，係佢個帽頂嘅位置。咁啊，帽頂咧有啲似一把遮嘅形狀嘅，咁啊半圓形做一個頂。入邊咧好似有啲遮骨咁樣嘅，幫佢加翻兩條彎線喺中間，咁就畫好咗呢頂帽嘅頂嘅位置啦。輕輕地畫好，又係將佢大嘅加深落噃。咁啊，再嚟咧，最後我哋幫頂帽加翻呢個細節嘅位置啦，就係頂帽正中間最高嘅位置，我哋幫佢加翻個好迷你嘅橢圓形啦。咁啊，成頂帽就完成啦。咁啊，再嚟會去到佢塊面嘅位置啦，即係成個頭型啦。咁我哋會按住呢一個圓形定位線，幫佢咧將呢啲線條咧全部修飾成為一啲好微微彎咁樣嘅開山符號線條啦。咁啊，記得唔好畫得太彎啦，太彎咧佢睇落去咧好似微蚊針咁樣嘅。輕輕地畫，咁樣畫晒成個頭型嘅開山符號線條先啦噃。咁啊，你見到都覺得 OK 嘅話咧，就可以將呢啲線條全部加深啦。畫完之後咧，好似一個港幣2蚊銀咁樣就啱㗎啦。咁啊，會見到佢塊面咧，好似脹卜卜、軟腍腍、好好摸咁嘅。咁啊，再嚟到耳仔啦噃，我哋去翻頭仔啦，同埋橫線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咧會喺呢度咧俾翻你隻耳仔嘅形狀，就係半圓形佢嘅。咁啊，輕輕地畫晒左右兩邊，睇下左右兩邊耳仔有冇差太遠先啦噃。咁見到兩邊耳仔嘅形狀大細都差唔多咧，就跟翻呢一個頭仔嘅畫法，將呢度嘅線條咧畫翻啲畫翻啲開山符號咁樣嘅線條出嚟就可以啦。我哋會畫埋耳窩俾佢嘅，將一開始我哋畫呢個半圓形嘅耳仔形狀縮細少少，我哋喺入邊再畫一次啦噃。咁啊 Duffy 嘅耳窩咧顏色係唔同啦，咁啊所以咧會有啲唔同嘅畫法嘅。咁如果你想簡單啲咧，都可以按翻頭先呢個耳仔外形嘅線條去畫。咁如果想挑戰下咧，可以跟我將呢個半圓形嘅線條咧，我哋會畫到好似一啲鯊魚鰭或者係鋸齒咁樣嘅形狀啦。我畫翻啲睇落係尖尖地嘅毛俾佢啦。咁就係咁樣，成隻 Duffy 都完成㗎啦噃，可以揾個空白嘅地方簽翻或者寫翻自己個名啦，代表你今日咧喺呢度學識咗點樣畫呢個 Duffy 啦。Now you can sign your name next to your very own Duffy. 介紹下。